大家好，我係 Miss Helen。首先多謝大家呢幾年嘅支持。經過一段時間嘅優化之後，今年2027至2028年嘅鋼琴考試教學影片，除咗研究細節位之外，仲會教大家用最適當嘅練習方法，令到學習更加有效率。呢首歌係講 Colourful Umbrella 嘅，其實呢就係講緊日本嘅和傘。除咗愛嚟遮雨同埋遮太陽之外呢，和傘仲有一個功用就係嚟睇櫻花嘅時候用嘅。咁我哋見到和傘呢係比較色彩豐富啦，同埋好多款式嘅。咁喺呢首歌裏邊，我哋會見到左右手呢有時係互相呼應嘅，個感覺就好似和傘同埋櫻花咁樣。要注意嘅呢就係大部分嘅左手呢都係要撳住個底音嘅。我哋會見到好多兩拍啦。我哋撳實咗之後呢，要喐翻前面嘅幾隻手指呢，唔係打平咁樣敲，而係我哋要撳住佢拉起隻手，再放翻落去，令到個手腕係鬆嘅，咁我哋先至會彈到嗰個圓滑線嘅效果。除咗左手分咗兩個聲部之外呢，右手亦都係分咗兩個聲部嘅。咁我哋見到棍仔向上同埋棍仔向下嘅部分啦。我哋聽到第一個巴呢，向上嘅嗰幾個音呢，就會係 F 同埋 B。咁呢兩個音呢，就感覺好似 Rain Rain Go Away 描述緊落雨嘅情景咁。同樣應用翻喺呢度呢，就會令我諗到係櫻花跌落嚟嘅效果，加埋個底呢，就會變咗係咁啦。同左手一樣啦，我哋要好好咁練住唔同嘅聲部，你先聽到嗰個分別嘅。去到巴13嚟講呢，我哋會見到有比較多 chord， 所以聽出嚟呢係比較厚嘅。而佢係由 B flat major 轉咗去 D major 嘅，咁呢個部分呢，就感覺好似聚集得越嚟越多人去睇櫻花咁樣啦。要小心呢，就係右手分咗兩個部分啦。咁我哋轉 key 之餘呢，亦都要留意一下，要出翻個 top note 嘅。巴17呢，嗰個左手係會比較突出少少嘅，因為我哋聽到一條隱藏嘅旋律。同樣地啦，右手都唔可以忽略嘅。其實右手呢亦都係互相呼應緊佢㗎，咁所以呢，我哋要好好咁樣控制每隻手啦。去到21 A tempo 嗰度呢，我哋會聽到翻去櫻花跌落嚟嘅效果啦，但係呢，佢就高咗8度嘅。小心有一啲16分音符嘅出現，佢唔係成日出現，但係當佢係一排4個音咁樣嘅時候呢，我哋個感覺係會比較緊密少少。咁喺轉換節奏嘅時候就要小心啦。嘅影片都分咗教學同示範兩條片，要睇埋另一條就要留意連結或者訂閱通知啦。